Hello， 大家好啊！今年呢就新年1月份，我第一個任務呢就係啱啱考完呢一個 B1 英文試啦。咁呢就應該同大家分享下我嗰個考試前嘅準備同考試之後嗰個分享嘅。咁就我就應該係星期六，上個星期六1月3號去咗 Leicester 考，咁考嘅時間呢就係3點10分，咁就佢要我早30分鐘要到個試場嗰度，咁我都早咗去嘅。咁開始嘅時候入到去係做啲咩呢？咁都係話俾佢聽，我嚟到係考B1 試嘅。咁跟住佢就叫我等啦，等到咁上下人叫我入去入邊上樓上房啦，跟住就再做啲咩呢？就坐低一陣，跟住有兩個職員咧就叫我你咩名你過嚟啦，咁跟住咧就做啲咩咧？就做一啲好似又係一樣同上次考 Life in UK Test 嗰個場咁樣，叫我做一個海關安檢咁咯，就又係 check 下你個耳仔有冇戴耳筒啊，冇戴啲咩手錶啊，有冇其他嘢袋住啊？咁檢查咗之後咧，腳底下有冇黐住啲嘢啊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咧，你就要 pass 嗰啲 passport 俾佢啦。跟住要我哋要帶咗一張咧，每人都要準備自己一張考試之前咧一張 topic form， 咁就係呢一張啦。咁呢一張 form 咧，佢攞咗之後咧就會 scan 啦，連埋你嗰個 passport scan。咁你交咗俾佢先啦。咁跟住咧安檢完啦，跟住佢會俾條鎖匙你嘅。嗰條鎖匙就係去個 locker 嗰度擺低你嗰啲手袋、銀包、電話嗰啲咁嘅嘢啦。你有大褸着去嘅，佢有個衣架俾你掛住喺側邊嘅。咁個 locker 鎖匙自己 keep 啦，跟住又坐低再等咗一陣，跟住另外一個職員咧，佢就會叫你埋個台嗰度，跟住做啲咩咧？佢嘅面前有本有個台上電腦啦，咁佢又要確認你個名啦，你個出生年月日啦，類似係咁啦，跟住就佢要你除個眼鏡啦，即係我而家有戴眼鏡，咁要除個眼鏡，再對個 passport 啦，跟住咧佢又會要我影相啊，喺佢個台前面有個細個嘅相機仔咁同我影相啦，咁影完之後又叫我坐低咯喎，又坐低又等咯喎，等到咁上下咧就差唔多到呢個3點10分之前幾分鐘啦，我諗，咁就上咗去樓上啦，咁上到去樓上都已經係直接入間房度噶啦，都入到間房度咧就已經見到個台前邊已經有部好似 tab 咁嘅物體啦，就已經喺個影視像裏邊嘅對方應該就係個考官啦，個考官係一位女士嚟嘅。咁開始嘅時候我都係根據我哋一般人打招呼咁 say hello 啦，佢介紹佢叫咩名啦，跟住佢又會同我 double check 我個名啦，跟住就開始佢就要第一 part 咧就圍繞住呢一個 topic 咧就講我My Life in UK 嗰個呢個topic title 講啦，應該就咁樣圍住去問嘅。但係好奇怪地啦，打完招呼之後咪知道我個 topic 講乜啦。佢一嚟咧就淨係問咗我第一個啦，叫做 My hobbies 呢度啦。咁跟住佢講完我日常中意整下花啊，煮下嘢食啊，我會係中意去下
旅行啊，即係喺呢個周邊啲地方啦。咁我又中意拍下 YouTube 片咁樣 upload 上去 share 俾啲朋友咁樣啦，講呢啲啦。咁 and then 跟住咧，佢就會突然間咧，佢就問我：咦，咁你有冇返工？我話有。跟住佢話：咁你有冇揸車啊？跟住我話：我冇車牌㗎。咁你點返工啊？我咧就一架車可以直接去到 Derby 返工，就50分鐘就到㗎啦。吓？咁耐㗎？咁你冇諗住考車啊？我話喺呢個 moment 我諗住慳翻啲錢。我話等我做晒所有 settlement 嘅嘢之後咧，我慢慢就會 take 個 course 去學車考車㗎啦。咁跟住我話，因為我而家呢個 moment 我想慳翻啲錢，好啦。跟住我一講慳翻啲錢，佢就觸動個神經啦，就即刻講佢個仔啦，即係傾偈嘛。哎呀，我個仔係啊，一次考唔到㗎，考幾次啊？考到咧可以交幾個月租啦。我見佢咧越嚟越情緒好高漲，即係有啲激動啦。我都打咗個突咁樣咯。跟住開始佢就好似佢自己都講完好似好唔高興嗰個情緒咁樣。跟住咧我都手足無措啊，因為之後嘅嘢都好控制唔嚟啊。咁啊，跟住我自己都盡量笑住啊，禮貌地同佢講嘢。咁啊 and then 跟住佢就咁佢就冇圍繞住我個 topic form 嚟講啦，佢就直接將佢要問嘅嘢以外啦，唔係我張 form 以外嘅嘢咯。即係之前講啲人提示啊，有啲嘢講節日啦，有啲嘢講你嘅其他嘅嗜好啊嗰啲，因為我嗜好我已經講咗㗎啦嘛，咁所以佢冇得再問咯，或者係個人經驗啊諸如此類啊嗰啲咁樣咯。咁啊，但係我覺得好得意啊！佢問完佢又唔係好想留意聽，同埋佢本身咧佢係帶住一個唔係咁舒服嘅狀態。我咧因為啲職員講過咧，我唔可以掂台前邊同埋個 mon 啲嘢嘅，咁所以我咧就坐到好前咁樣，因為佢對方考官就有啲病，有啲咳，同埋個喉嚨啲聲咧好似發唔到出嚟咁樣咯，我感覺上，所以我去聽咧，我要控到好前，差唔多都耳仔控到個 mon 前面，成日就變咗我好滴汗，梗係我聽唔到，因為佢本身咧佢又唔係好貼住個台前面個 mon 講嘢喎，佢就成個人褪後，即係同個 mon 好遠，咁我啊調轉，我又控到個 mon 好前咁樣聽咯，咁啊有點而困難，同埋有少少誤解咗佢嘅意思啊，要估啊，佢講嘢講到好似喉嚨定咁樣。我講嘅嘢佢又聽唔清楚喎，我已經好控到好埋，因為佢自己本身坐到好後嘛，咁變咗我講話50分鐘嗰度，我明明講50，佢可以聽到15喎，咁佢問我再 confirm 佢，我話係50咁樣咯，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景裏邊咧，我會覺得。其實真係要預着你嗰個考官咧，其實佢嗰個精神狀態啊，嗰日佢舒唔舒服？如果嗰日唔舒服咧，我都覺得有少少係咪叫 hea 住做，即係冇乜心機做落去咯。我講乜嘢佢又唔係好聽得到我講乜嘢，佢講嘅嘢我又唔係好聽得到，咁變咗兩邊我就會覺得我好吃力。我覺得個考官好似求其咗啲咁樣，亦都我講嘅嘢佢都唔係好想再繼續聽落去咁樣，快啲完咗佢就好似收工咁樣咯。咁啊，但係我個感覺我自己嘅表達所有嘢，我都會覺得我當時係會合格嘅。咁但係出嚟嘅結果係點，我都要等㗎嘛。咁啊，成個過程裏邊都好快，10分鐘就好快過咗啦。你出去走之前啦，你考完之後喺個房出嚟咧，佢就會派一張咁嘅紙俾你嘅，係講啲乜嘢嘢咧？就講解翻咧，你考完之後會係點啊？嗱，首先咧，佢就會話你今日考完，你聽日嘅9點鐘啦，就會收到一個初步嘅 result。
咁但係收到回收咁有冇 cert 有冇成嗰啲，咁會點呢？咁佢亦都有講嘅。你考完嘅第4至7日咧，你就會收到 final result 同埋你個e-certificate 㗎啦。咁我就啱啱咧今日就收到嗰個 e-certificate 啦，同埋嗰個 final result 㗎啦。咁就其實我就喺第二日9點鐘星期日嘅9點鐘到，我就已經收到個結果，我係 pass 啦。咁就我個即係點樣去分析呢件事呢？就我唔知點解呢，每個人都話啲考官好好啊，講得好清楚啊，但係點解我特別覺得好吃力？我又一啲都唔係好緊張喎，即係唔係因為我要考試而緊張，而係因為我控制唔嚟啊，因為你對方嗰個精神狀態唔好咧，成件事已經唔係我話我自己順其自然隨遇而安就得咯，所以有陣時真係碰運氣啦，你遇着個好嘅，佢會好有心機，好有 mood 咁樣同你講啦。總之咁我成件事就覺得我就好似有少少無辜嘅狀態，但係but anyway 我都合格，咁都算做今個年度由第一個即係 target 完成咗啦。咁就之前喺上年啦就考完個 Life in UK test 啦，跟住而家 B1 嘅英文試又 pass 咗啦，咁所以2個任務咧都已經完成咗啦。咁而家就係等幾個月後我可以申請長居入紙嘅時候咧，就可以submit 咗佢需要我嘅考完呢2個試嘅 reference 啦。我感受Life in UK test 同埋今次咧嘅相比咧，我覺得我第一次考 Life in UK test 咧嗰個成就感會大過今次呢個B1 嘅英文試咯，因為嗰個400幾條要溫習真係好痛苦，但係今次係咪唔需要溫習就唔痛苦呢？就唔係唔需要溫習，準備咗都成個禮拜嘅 paperwork 啦，然後就苦練咗幾日啦，但係原來有好多嘢都唔問㗎，佢係點講呢？好自由度好高咁，隨心隨意咁樣佢又專登唔會去圍繞住我呢張 form 嘅嘢問咯。佢要有自己嘅 freestyle 去問我嘢，咁我又覺得，咁我準備嚟做咩呢？咁樣咯。但係總言之合格就得啦，係咪？咁都希望大家咧會一樣同我咁樣去 pass 到啦。繼續落嚟咧，我會有啲分享點樣上網去登記book 嗰個時間去考呢個 B1 英文試嘅，希望大家會覺得有用啦，因為呢啲係我嘅搜集嘅過程，咁同樣俾大家有個心理準備係會點樣啦。你擔心話，哎呀你都遇着咁嘅事，我會唔會都一樣咧？咁又唔會一樣喎，因為你場地又唔同啦，可能當日嘅考官又唔同啦，所以嘅際遇又會唔同嘅。咁我都希望大家咧都一樣可以考到好成績啦，係嘛？最緊要 pass 嘅啫，我哋完成咗呢個任務，我哋就可以去邁向另一個里程碑啦嘛。咁好啦，都唔講咁多啦，繼續大家睇埋落去，以下我俾你哋嘅一啲資料啦。咁希望下一次嘅分享係講到我申請長居嘅情況係如何啦。繼續睇埋我提供嘅分享，俾多少少提示，大家可以做到更好啦，加油努力！
首先我哋去 Google 搜尋一下，我哋 book test 咧就打入 Trinity 呢個字，咁跟住咧就會見到第一個 Trinity College London 撳入去，跟住另一個版面就見到 Trinity 呢個官網啦，跟住就慢慢碌落去望一望。咁如果唔需要嘅，直接去搜尋個 box 嗰度就打入英文字 GESE Grade 5 B1， 然後撳 search， 等佢慢慢 loading 啦。咁跟住見到呢一個版面咧，就撳第一個 B1 English Test， 跟住你就會又見到另一個版面。咁你可以慢慢碌落去望一望，佢有話呢個 B1 英文試係咩嚟㗎？跟住佢愛嚟做乜㗎？咁你可以慢慢睇下，然後你碌翻上去頂。再睇翻上邊，咁上邊咧就會有一個 Prepare for your B1 English Test， 咁你撳入去再睇，咁你又見到另一個版面啦喎，咁佢有個內容就係講話呢個係點樣嘅 preparation 啦，個 course provide 啲乜嘢俾你啊咁樣。咁啊，大致上你都會知道佢係點樣運作㗎啦。咁你可以直接撳 book 啦。咁就好啦。喺呢個版面裏邊咧，就開始可以揀你考試嗰個名啦。咁就 location 啦、日期啦呢幾樣嘢。咁首先你就揀咗個 exam 個名啦。個名咧，我哋正式嚟講係 GESE Grade 5 B1 嘅，唔好揀錯啊。跟住譬如揀地點伯明翰咁啦，跟住就揀日期啦。咁咧藍色嗰啲咧就係 available 嘅，咁你自己揀一個日期係你覺得會可以嘅，咁你就揀啦。咁我哋揀25號好冇？跟住就你會慢慢碌落去，就會見到佢佢話 available 即係有時間喎。咁俾150磅。咁如果你 OK 嘅就撳入去 book。咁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我25號唔得閒喎，我想諗個第二日喎，咁你就撳翻上邊，再揀過一個日期，譬如26號啦。咁26號又話available 咯喎，咁你就撳入去 book exam 啦。咁佢見到粉紅色有1、2、3嗰個字嘅，我講咗第一個先啦，1嗰度。咁佢呢度有好多個時間俾你揀啦。咁你又係睇翻。佢有講到咧，你揀咗個時間咧，要去考嘅時候咧，呢度咧就會叫你要早多30分鐘到試場嘅喎。咁第二個粉紅色呢度咧就話有個 optional 嘅 exam protect 要俾多30磅。咁基本上我哋要俾100磅去報考㗎嘛，而家俾多30磅去做咩咧 ？protect 啲咩咧？就係話如果你考呢一次係考唔成功咧，你就可以免費重考多一次。咁就睇下大家覺得需唔需要俾多30磅啦。嗱，如果你俾完150磅，再俾30磅就180磅㗎咯喎。咁你哋自己諗翻你自己需唔需要啦。咁第3嗰度咧，佢個 optional 就係話你要俾多15磅咧，買一個叫
study app 嘅，就裝落你部手機啦，Android 機啊，蘋果嗰啲手機啊咁樣咯。咁如果你話我呢個都想喎，咁你全部加埋呢度咧，150再加30再加15咧，就195磅㗎啦。咁如果你對自己有信心咧，直接 book 上邊第一嗰個，揀一個時間，譬如9點。咁啊，你冇其他要揀啦，咁你就直接撳 continue with booking 啦。咁啊嚟到呢個版面咧，before you continue 咧，即係話你輸入你嘅 ID、你嘅資料，俾錢之前，佢可以同你 hold 多25分鐘嘅。咁你唔需要啦，你直接就嚟到呢個版面啦。咁就繼續輸入你嘅個人資料啦。咁啊下低就係話你需唔需要有特別嘅要求，要幫助你去考試㗎？跟住你睇完之後咧，你咩都 OK 啦 ，agree 咗啦，咁你就俾錢咯。咁俾咗錢之後，你會收到電郵確認收到錢㗎啦。咁你幾時幾月幾日去考試啦？之後你哋要自己準備一張 topic form，然後自己去練習，到時就帶埋去試場考試㗎啦。